Hello，大家好啊！嗱，咁啊上一條片咧就講到呢個 Martial 已經係俾外借咗去呢個西維爾啦，係嘛？咁啊東窗咧就終於有第一個清洗啦。咁但係咧就淨係外租或者賣咗一個 Martial 咧，對於曼聯嚟講絕對唔夠啊！因為即係我哋陣中咧湧員就十分多，係嘛？註冊嘅人數咧就英超之冠咁就係㗎啦。咁啊，但係咧可以用嘅人就唔多嘅，咁所以你要買到人呢，真係大前提就係要清到嗰幾個我哋一定要清嘅球員呢，先係可以噶啦。咁啊，今日呢，當然就會再同大家 follow 下呢啲轉會啦，係嘛？最關心而家冇波踢呢，當然就係我哋買唔買到人啦，或者賣唔賣到人啦。咁啊兩件事息息相關啦。咁當然唔單止係我哋啦，今日亦都講下其他嘅對手啦，即係講緊爭四嘅其他前6名啊、前7名嘅其他對手呢，人哋嘅情況又如何係嘛？即係當然即係除咗足球場上面表現，其實買人賣人咧都對個爭四有好大嘅影響噶。咁啊之後會再講少少即係呢個曼聯嘅主帥情況啊。嗱，即係不嬲大家都講緊啦，聽克啦同埋阿普捷天奴啊，咁會唔會有啲咩變數呢？最近呢，又見到真係有啲變數出嚟啊。咁啊我哋陣間呢，逐樣同大家講下啊。咁啊嗱，暫時嚟講呢，曼聯其實已經係做咗5個嘅外租啦，即係大家唔覺唔覺呢，咁就都唔少啊。咁但係其實有2個就即係都唔係啲咩特別嘅變化，因為都係轉租去唔同嘅球會啦。嗱，咁其中一個呢，就係呢個杜恩沙比啦，咁啊本身借咗去維拉噶啦，咁啊而家呢，就轉租去拿波利。咁佢去到之後呢，其實第一場呢都打正選嘅，咁但係嗰場波又俾人大炒一場呢。咁跟住翻到聯賽就見佢都幾乎都冇乜機會啦。咁所以真係咁嘅情況，由維拉跳到去拿波利，似乎對佢嘅生涯又冇話太大嘅幫助喎，係咪？即係都。我覺得杜安沙比都幾可惜嘅，因為當年其實佢個氣質上邊呢，即係佢做 U23嘅隊長啦，咁啊感覺係一個好成熟穩重嘅一個球員仔。咁但係而家嚟到都24歲㗎啦，如果再真係揾唔到啲咩機會呢，咁啊我諗佢都真係即係冇乜大機會再喺大球會效力㗎啦。咁啊睇下下一季如果真係嚟拿波利都冇機會呢，咁真係只能夠去一啲即係好弱嘅護級球隊嗰一啲啦。咁啊如果唔係佢就真係波都冇得踢，再大多1-2年呢，其實就真係好危險㗎啦。咁啊，仲有 Even Like 啦，咁啊呢個賴特仔咧都係我哋嘅青年軍嘅一個好有潛質嘅右閘啦。咁啊本身就喺諾定咸森林，咁啊而家就轉租咗過去英冠，即係暫時第1名嘅班尼茅夫啊。咁啊即係如果佢喺班尼茅夫打得好咧，咁其實就有機會會升上嚟英超咧，下季可以繼續借俾佢哋噶。咁啊其實就即係班尼茅夫都係升班馬，同埋即係呢個升降機不嬲都係上上落落噶啦。咁其實升上英超個問題，我相信就唔大嘅。咁希望佢喺嗰邊都可以發展順利啦，即係暫時都有係即係有機會出下場咁啊，所以即係呢個可以樂觀去觀望一陣嘅。咁啊，最新嘅幾個嘅外借，即係當年最矚目嘅其中一個收購，即係好似好勁咁噶嘛。阿馬特大路咧，即係買唔到新組就買佢啦。咁但係到而家其實都已經1年幾成2年嘅時間噶啦。咁啊，真係都踢唔到啲咩嘅，即係正選嘅時間，後備都冇乜。咁所以而家就租咗去呢個格拉斯哥流浪。咁啊，格拉斯哥流浪都係一個老牌勁旅啦。咁喺蘇格蘭嗰邊咧，其實都係。即係長年同阿些路迪咧兩隊都係即係老牌得嚟就係最有實力啦，即係聯賽冠軍就係佢2個噶啦。咁啊最近就俾阿謝拉特就帶翻上嚟啦。咁即係其實之前羅渣士都有份係帶起佢哋嘅，即係再喺之前咧就些路迪咧係勁好多。咁但係而家咧暫時咧已經蘇超第1。咁啊阿馬特打路咧嗱喺我拍片嘅呢一刻咧就係啱啱過到去踢咗第1場波就馬上正選咧入埋波添啊。咁所以希望佢喺蘇超嗰邊咧即係都係發揮得到啦。咁啊可以吸收啲經驗都雖然唔係英超咁，但係喺英格蘭隔離嘅蘇格蘭踢波咧咁。個風格唔會話爭太遠，當然個速率都有啲差距噶啦。即係你睇翻格拉斯哥流浪嘅總身價1.25億鎊，咁其實我哋英超咧就最低嗰隊，即係而家包緊尾啊、諾域治呢啲球隊咧，其實都1.75億。咁所以你見到蘇超第1，其實喺英超咧。可能放過嚟都可能係要降班都唔出奇，咁所以大概係英冠上游到英超下游左右咁嘅實力啦。咁但係對於阿馬特大路都算係一個唔錯嘅一個落腳點啦。咁所以即係希望佢呢個下半季可以盡可能出場啦，咁啊可以吸收多啲經驗啊，再進步多啲翻到嚟可以爭下就最好啦。咁啊仲有就係文字啦，即係呢個都係上季曾經有啲機會，咁啊今季都有啲嘅杯賽間唔中即係好少機會上嚟打下嘅。咁啊呢個文字就即係暫時 U23佢都好似係即係對
隊長人選之一嚟嘅。咁啊，而家外租去伯明翰啦。咁啊，伯明翰就係英冠嘅中下游，咁已經見到佢連續5場到6場嘅比賽呢，一去到就係必然正選嘅。咁所以即係對佢嚟講都係一個好好嘅外租機會啊。比阿杜安沙比呢，似乎佢嘅發展呢，暫時睇就會係順遂啲啦。咁啊，同埋即係佢年紀比較輕啦。咁你租1-2年嘅英冠，就算你話上唔到一隊呢，其實去英超我相信呢都冇大問題嘅。咁啊，我唔係太擔心嘅文字啊。咁啊，希望又係學成歸來啦。咁啊，接落嚟除咗呢5個做咗嘅呢個外租或者即係放走乜嘢都好啦，最有機會似乎而家睇落就係阿雲迪碧㗎啦。咁啊，雲迪碧即係大家都好擔心佢啦，係嘛？即係冇波踢，又好似唔係好肯放走佢。咁啊，最近幾日呢，就似乎都有啲進展啦。咁啊，不嬲話都係即係水晶宮嘅機會最大㗎。咁啊，Crystal Palace 咧就係會係出晒佢嘅所有嘅人工啦。咁啊，12萬磅周薪都唔少㗎，即係冇話Martial 25萬咁誇張。但係12萬周薪，如果你講緊半季嚟講咧，都有成300萬磅嘅支出可以慳得翻㗎啦。咁啊，對於我哋簽多一個人，當然即係錢銀上面會有個好處啦。咁同埋就係中場可以 free 翻一個位出嚟啦。即係若果唔啱用咧，就真係快啲借走去。咁但係暫時嚟講咧，即係今季佢咪冇出場機會咧，其實都唔係最差嘅。即係我哋有好多個球員差過去。咁但係即係388分鐘咧，就真係少㗎啦。即係今季咧講緊已經打咗成20幾場波咧，你即係出足嘅話可以有成2000幾分鐘啊。咁啊，對內係排第20名。咁所以都以佢嘅身價嚟講咧，如果得呢個分鐘出場咧，其實就一定要借走佢㗎啦。好明顯咧就係唔夠㗎。咁對比即係第21嘅就係啱啱好係 Martial 啦。咁所以即係少過去10零分鐘，咁 Martial 都走咗啦。咁下一個輪到阿雲迪碧啦。咁你睇下我哋第1名出場時間，今年係我哋嘅發揮好好嘅即係門將啊迪基亞啦。咁啊2500幾分鐘。對比300幾分鐘，真係完全係兩個世界嚟。咁所以我都好希望雲迪碧咧可以外借離隊啦，咁啊揾到啲機會去上陣，可以證明下自己又好啦，即係 proof 佢係啱嘅，proof 佢係錯嘅，咩都好啦。即係如果佢踢得好差，咪證明咗啊，即係阿蘇 B 同埋阿蘭 Sir 係啱咯，係咪？即係如果佢踢得好好咧，咁亦都我相信阿蘭 Sir 係唔介意會收翻佢翻嚟。咁即係但唔知下年嘅教練係邊個啦。咁但係至少可以證明得到佢咧係有能力去競爭嘅正選係咪？咁啊最好不過噶啦。咁啊最新消息就除咗阿水晶宮咧，愛華頓都參隻腳埋嚟喎。咁啊似乎兩隊都一定係會準備好負擔全部嘅人工啦。咁啊有兩隊爭的話，嗱呢個消息就係 Fabrizio 嗰啲即係嗰啲比較可靠嘅即係傳媒人係傳出嚟啦。咁如果有兩隊爭咧，我相信都可能會喺個條件上面咧會更加好啲，即係會唔會俾啲嘅租借費啦？咁有幾多水係 cap 幾多啦？係嘛？即係你一隊就好難去同佢傾，有兩隊咧就真係可以同佢係 bargain 下或者即係丟下都好啦。咁啊至少嗰12萬周薪，我諗點都會俾得晒㗎啦。咁啊，如果真係愛華頓有心嘅，可能會再俾多100零萬啊、200萬啊咁嘅租借費我哋呢，咁啊真係更加好啦。咁我個人傾向你話邊隊好啲呢？我會傾向佢去愛華頓嘅，即係而家傳緊就係即係最熱門嘅下一任人選就係阿林柏特會上任呢個愛華頓教練啦。咁啊，連啲助教嘅人選呢，其實都已經係開始係浮現㗎啦。咁所以即係佢加盟去愛華頓做領隊嘅機會就好大嘅。咁就如果係愛華頓，唔係如果係林柏特呢，我覺得好啱啊，因為即係雲迪碧，大家知啦，佢係一個後上嘅中場啦。有邊個中場喺後上上面係可以教得到佢呢？其實真係我覺得林柏特之外呢，即係都冇乜邊幾個咁真係如果你能夠喺林柏特上面學到嘢，係嘛？參考到佢，或者佢喺上面學翻1、2成翻嚟呢，我諗雲迪碧喺英超上面嘅發揮係已經係會好夠用啦，係嘛？即係其實佢兩個風格呢，有啲似嘅，即係有時唔一定係咁插入禁區啊，係嘛？諗白教少少嘢俾佢傳授下，俾佢幾時應該上，唔係下下衝嘅，可能已經係開咗竅都唔出奇。咁所以呢個對於雲迪碧嚟講，我覺得係一個最佳嘅學習對象。咁似乎即係因為傳出嚟都係話林伯係好想要佢嘅，即係因為愛華頓而家你未有教練的話呢，照計就唔會立亂賣人嘅。但係一傳而家話係雲迪碧呢，咁我相信林伯特嘅即係上任嘅機會都係更加係即係互相有個嘅互相印證嘅一個效果啊。咁我希望佢去到啦，或者愛華頓雖然個戰績今年唔係咁好，咁但係仲有一樣嘢就係除咗你話林柏特嘅因素呢，
我覺得愛華頓而家係冇一個中場核心嘅，即係成季嚟講，佢哋最慘就係冇一個中場核心，即係杜高利啊、艾倫啦，或者即係佢哋嘅年輕人啊、Tom Davis 啊，冇一個控得到嘅中場。而安祖高美斯咧，其實就傷愈復出好耐啦，即係傷咗半季，唔知佢有冇狀態。咁所以雲迪碧去到係有可能可以成為一個核心，圍繞住佢嚟踢。咁但係佢水晶宮咧就冇呢個效果啦，因為始終水晶宮今年個中場咧其實就確立咗個核心就係阿加拿加噶啦，即係呢個車路士嘅外借青訓中場啦。咁雲迪碧去到我甚至驚佢未必攞到個正選添，因為即係加拿加咧，我諗穩膽嚟噶啦，即係唔會喐佢嘅。咁你加拿加又係偏向進攻嘅，雲迪碧又係偏向進攻嘅，對於一隊弱隊嚟講，能唔能夠係負荷到afford到咧？係有個 question mark 喺度嘅，咁所以真係去愛華頓呢，就個前途或者個機會會係比較多啲咁，我希望佢會去得到啦。咁同埋即係雲迪碧走就唔係淨係對佢自己有影響啦，我諗對曼聯嚟講一個好明確嘅信號呢，就係阿普巴係會被即係起用㗎啦。咁中唔中用就唔知，但係起碼會係一個輪換嘅人選嚟嘅。咁即係其實我哋對波而家都冇話邊個係一個絕對主力啦，即係個個都有輪換下咁，所以但係擺翻普巴入嚟用咧，我相信就係冇任何嘅意外嘅啦。咁蘭 Sir 就即係都冇話即係上場都講前兩條片都講過，冇話係一定係回絕佢嘅，即係佢都講到話普巴合約係冇噶啦。咁但係即係其他球員都有類似情況嘅，佢冇意係去封殺佢或者雪藏佢咁，所以真係我諗呢樣嘢就係一個肯定會發生嘅結果嚟啦。咁但係就算你用翻普巴呢，我而家用4-3-3啊嘛，即係我哋打4-3-3啊。夠唔夠人呢？我自己都係覺得相當懷疑嘅。即係如果你雲迪碧喺度呢，我上次就擺過出嚟啦，即係6個人啱啱好啦，一隊正選3個嘅，一隊正選就係一隊後備就係3個嘅。冇咗雲迪碧其實爭一個嘅，係嘛？即係你5個人嘅中場踢3個位呢，相當之捉襟見肘嘅。因為即係而家你話淨係踢聯賽就 OK，但係你再打埋歐聯，即係2月嘅時候啊、3月嘅時候呢。我真係覺得係會係危乎啊，係嘛？即係你如果大吉利是傷一個，譬如你傷咗麥湯呢，其實都幾乎可以話玩完㗎，係咪？即係般奴同普巴能唔能夠共存都未知，即係會唔會太過進攻啊？冇晒防守都未知，但冇埋麥湯呢就死梗㗎啦，係咪？即係得翻馬迪鬥後呢。我唔信會有足夠嘅防守能力嘅，即係死硬咁滯。咁所以其實係唔夠人用，係一定要簽多個中場啦。即係冇咗阿雲迪碧呢，係絕對你即係譬如我哋之前嗰場波，你想換一個人出嚟穩定個中場嗰個人選呢，都隨時係冇㗎。咁但係冬季轉會窗結束就已經係迫在眉睫㗎啦，係嘛？即係你眨下眼呢，呢個1月過得相當之快嘅。即係雖然而家話停咗賽啦，咁但係眨下眼呢。1月29號噶啦，咁即係香港時間2月1號嘅朝頭早7點咧就會關閉呢個冬窗噶啦。咁所以真係距離我而家拍片呢一日咧2日幾嘅啫，即係都唔夠70小時嘅，即係72個鐘一定唔夠噶啦。咁真係其實對於簽人嚟講就好少噶啦個時間。咁而家暫時最接近嗰個目標咧又係阿保巴卡馬拉啦，即係而家能夠傳翻出嚟嘅有聲氣嘅就得佢啫。咁呢個法甲嘅防中，我自己個人認為咧係比阿靴特拉或者呢個薩卡利亞咧係好嘅。咁同埋薩卡利亞而家似乎都好接近加盟祖雲達斯噶啦。咁呢個希特拉咧就唔知去咗邊啊！即係忽然間好似啲消息係消失晒咁啊！即係呢個 RB 萊比錫嘅中場，但係對比上嚟講咧。希特拉，我覺得係似一個 box to box 多過一個鬥後中場嘅，但係我而家比較缺，我哋就係一個即係比較純粹少少嘅防守中場啊。如果你講緊即係 box to box 逼搶型嘅咧，同阿費特即係有少少好似有啲重疊咁樣咁，所以我自己希望係卡馬拉係會稱先啲。咁當年咧即係我哋買般奴當然都係好遲啦，咁但係其實1月29咧。已經係確認咗係加盟㗎啦，咁所以今日嚟講已經係過咗個時間，咁所以呢係時間就真係好被動㗎啦。即係如果你嚟到呢 timing 去簽人呢，人哋一句話我揾唔到代替人選唔放俾你，或者季號都放俾你呢，都可以玩死你嘅，係咪？即係而家我哋真係就係太慢啦，啲手腳清人清得唔夠效率啊！即係咁耐清嚟清去都係清一個 Marcel， 即係而家雲迪碧嗰啲連加特嗰啲又點呢？係咪？即係如果買唔到又點呢？即係你清走咗雲迪碧又買唔到，係咪好似我 FM 咁咯？係咪賣咗普巴但買唔到人選？我打機就用嘅 Hannibal Mabry 啫。咁但係你現實上，我覺得佢似乎都未夠班喎，係咪？即係你見得到咧，佢打國家隊打突尼西亞咧，算係唔錯嘅。但係嚟到非洲杯，
嘅8強啊、16強啊。佢都冇咗個正選嘅，即係如果你喺突尼西亞都打唔到正選呢，其實喺曼聯夠唔夠料，我相信大家個答案都呼之欲出㗎啦，即係唔係咁即係唔係咁安全嘅一個選擇嚟，咁所以最好一定係要買到個人啊。咁啊，另一位嘅仁兄呢，就係連加特啦，我就即係有啲意外佢走唔到嘅，因為即係始終佢出場時間仲比阿雲迪碧係仲少啲嘅，即係得200零分鐘嘅啫，暫時一啲消息都未有嘅。咁啊，之前紐卡素話想借佢啦，咁但係就全係俾曼聯嘅一啲即係極度苛刻嘅要求咧，係嚇走咗啊！即係好似即係傳啦，話阿曼聯就要求1000萬嘅轉會費啦，又話佢護到級就要再俾多唔知幾多錢咁啦。咁當然即係呢個係好唔合理嘅，即係你剩翻6個月嘅合約係嘛？你開成咁咧，紐卡素唔係冇錢，但係你如果佢答應咗你咧，咁所有佢以後嘅買人都會俾人撳得更加緊要，咁所以佢都係可能考慮。對個球隊嘅形象嚟講呢，唔好破壞得太變態啦，係嘛？即係有錢都唔係咁樣使嘅，咁所以咁嘅情況下，你如果即係紐卡素唔翻嚟，佢買咗其他人嘅話，即係而家傳緊會買個古馬雷斯啦，即係都係法甲嘅一個即係進攻型嘅中場啦。如果係咁的話，人哋唔要嘅話，咁我哋又真係揸住阿連加特喺手，揸到佢完約噶咯，係嘛？即係對大家都冇好處嘅，即係你真係好好地300萬又好，少少錢都好啦，我覺得放走阿連加特啦，即係對佢嚟講係好唔公平啊，係咪？人哋上季喺韋斯咸踢得咁好，我又唔明啊，即係點解冇人買佢咧？係咪即係踢得咁好，照計應該要有咁啊？但係突然間除咗連加特咧，反而阿宗斯誒傳出個消息喎，即係波爾多又係法甲嘅波爾多咧，係想借佢喎嗱。即係如果阿宗斯有機會走咧，我又唔係好介意喎。即係如果你只要唔好放走拜利就得㗎啦，但係拜利放走嘅機會唔多啦，係嘛？即係啱啱踢完非洲杯，而家翻到嚟，你呢1-2日又冇消息下會走咧，我諗都未必走得成嘅。咁所以即係如果宗斯能夠有機會，我會想俾佢出去試下嘅，即係究竟會唔會能夠踢到健康地踢到半季啊，係嘛？即係如果健康地踢到半季，下季咪翻嚟咧去做競爭咯，係嘛？即係阿拜利走咗，佢就代翻佢個位，咁就 OK 嘅。咁但係即係你留喺曼聯，我相信機會唔多啊，係嘛？即係譬如上場咧，蘭瑞都係會用翻麥加亞，就唔用佢嘅，咁所以佢點都係一個第5中堅嚟㗎啦。咁就唔一定要存在嘅，即係第5中堅好多隊波其實得4個中堅嘅啫，除非你打3中堅，我哋打4後衞其實就唔係好需要阿宗斯存在咁啊，我開心嘅啫。如果俾佢走的話，我係覺得 OK。咁嗱，其他嘅爭4球隊又點呢？我哋暫時都係即係睇下清唔清得走啊，連加特同埋雲迪碧啦。雲迪碧我相信就清得走嘅，但係唔知夠唔夠時間簽啫。人哋又點呢？其實都幾積極嘅，即係最積極嗰隊咧就係熱刺啦。咁阿仙奴都有啲動靜，咁但係就暫時咧斬獲就都未有㗎，即係大家都係只係傳啦，傳，但係傳嚟傳去咧都未有一隊係買到個人。咁啊，阿仙奴買咗個青年軍，但係就唔好計啦，即係一隊就未買到嘅。咁熱刺係咩情況咧？佢哋即係都傳得好勁嘅，就係話出手買阿特馬查爾啦。咁呢個其實即係各大嘅可靠嘅新聞傳播員咧都有報導㗎啦，咁但係最尾就似乎係俾阿巴塞咧截劫下就係失敗咗啊！咁啊巴塞出個人工傳咧係萬幾磅嘅周薪都搶到，咁啊有少少消息就係話阿特馬查爾唔係好想去到熱刺有機會會打個右翼位啦，咁當然即係佢自己巴塞出身咧，佢上翻巴塞都好合理嘅係咪？即係呢個可以理解，咁但係就即係失敗咗啦。熱刺呢個我相信如果干地以佢嘅性格咧，佢一定係好肉緊同埋好失望嘅，即係佢對個老細失望嘅時候，佢係會自己辭職嘅係嘛？呢個佢加入熱刺嘅時候，我已經出咗個 IG post 就係話干地你做乜咁蠢啊？係嘛？即係你以為會幫你買人咩？係咪啊？咁天真咩？即係你以為你要撳到佢嘅銀包出嚟用錢咧，其實真係相當之難嘅。咁啊，阿特馬查爾呢一下，我相信干地係已經係見識到嗰個吝嗇同埋即係個冇效率喺度㗎啦。咁啊，再想補飛啦係嘛？即係買波圖嘅翼鋒呢個路爾斯迪亞斯咧，又似乎俾利物浦截劫咗啊！或者利物浦其實好多翼鋒㗎啦，係嘛？即係佢哋有三叉戟啦，而家多咗祖達啦，而家 Minamino 又用得啦，奧力基啦，咁其實有成6個進攻球員喺度㗎，加埋啲後生仔，即係如果巴謙係咪巴謙唔知我唔記得叫咩名啦，即係總之傷咗嗰個今季踢唔到啦。其實好多人嘅，再買埋呢個路爾斯迪亞斯咧，其實真係利物浦嘅進攻能力咧，就肯定係英超最好嗰隊嚟㗎啦。咁啊，4000萬磅啊，而家傳緊呢個波圖翼鋒，其實今季踢得相當之好嘅個數據，即係18場波咧
聯賽14球4助攻啊！咁啊，亦都有新聞報道係話呢個即係曼城嘅呢個後衞呢個魯賓迪亞斯咧，就係話要小心佢嘅隊友，即係前我諗佢哋以前有一齊踢過波啦。咁啊，似乎都係一個有實力嘅翼鋒嚟㗎。咁我哋要小心，即係到時對利物浦咧，可能除咗三叉戟咧，又有下一個即係有威脅嘅進攻球員喺度。咁但係熱刺又失敗咗啦，係嘛？即係佢買咩人都好似俾人截劫咁。而家最新咧，再傳佢即係都鍥而不捨地咧，係要買翼鋒啦，睇落去即係點都要買到噶啦。呢個 Kulusevski 咧就係祖雲達斯嘅一個年輕球員啦。咁21歲仔嘅啫，咁啊瑞典當年出嚟嘅時候出道咧就吹到好勁嘅，即係話又係啲即係頂級嘅翼鋒，但係踢嚟踢去越踢就越耷嘅。咁啊最近呢季都係得幾球幾助攻咁樣啦。咁啊身價暫時喺啲網站睇咧就得翻3000萬歐元，咁啊唔係啲咩即係好高級嘅進攻球員嚟噶啦。咁但係熱刺都要即係退而求其次噶啦，未必適應得到英超啊！我即係覺得呢個後生仔咧過到嚟幫到手嘅機會唔算太大，咁但係即係暫時都未搞得掂㗎，即係佢哋祖記自己都係一個好精明嘅即係一間球會啦，咁所以熱刺你想又租又唔知咩加啲咩條款啊，又唔一定要係買斷佢嗰啲咁嘅條款咧。祖雲達斯未必會上當嘅，即係熱刺不嬲都用呢招㗎，先租後買，但係最後係唔買嘅，即係呢啲情況已經出現過幾次啦。咁所以就睇下點啦。咁但係就佢哋個態度，阿干地就好明確㗎啦，即係好想買人。佢係好討厭失敗嘅一個人嚟嘅，我相信即係佢接受唔到自己爭唔到前四，咁就睇下利維肯唔肯支持啦。如果唔支持咧，即係隨時干地會劈炮嘅，即係我覺得佢隨時季尾你冇幫我冇支持我咧，佢做得出係即係即刻走人都得嘅。咁啊，睇下再觀望落去睇下佢個情況啦，係嘛？即係熱刺絕對唔係干地嘅一個好嘅歸宿嚟㗎，最尾係一定會舐嘢嘅。咁啊，阿仙奴又點咧？嗱，阿仙奴咧其實佢哋都想買人嘅，咁啊之前都傳過嗰個即係意甲好勁嗰個前鋒咁啊，而家去到祖雲達斯啦，呢個維拉荷域啦，咁但係就冇揀到阿仙奴啦。咁但係最近佢都放咗幾個球員㗎，即係呢個 Chambers 啦、帕布魯馬利啦，同埋呢個巴魯根啦，咁即係都係幾個嘅後備又好啦，或者一啲青年球員，即係都係一啲邊緣少少嘅球員咧，佢哋就接連放走晒或者租走咗㗎啦。咁啊高拿仙力亦都係啦 ，free transfer 送走咗佢，咁所以都係 free 翻好多嘅人工嘅 budget 出嚟㗎啦。我相信佢哋都係想集中翻啲錢，即係就谷落去買一個球員嘅。咁而家佢哋其實就好緊要，就係想放走呢個奧巴米揚啦。咁之前有啲紀律問題啊，而且個狀態大跌啦，咁所以佢其實就係要放走呢個前隊長噶啦。咁好明顯就係想買前鋒啦，係嘛？但係佢哋冇晒歐洲賽之下，亦都下季嘅歐洲賽歷都未明朗咧。你想買到大牌球星其實就唔容易嘅，咁啊暫時而家有兩個名傳緊，就係呢個瑞典嘅前鋒伊薩克啦，咁亦都見過我哋㗎啦，即係之前喺歐洲賽係遇過下啦，咁仲有就係莫拉達啦，咁啊因為祖雲達斯買咗個新前鋒維拉荷域咧，咁可能莫拉達就會失寵，咁所以都有機會會借下過嚟又好，乜嘢都好啦，咁就睇下佢哋做唔做得到啦。如果做唔到咧，其實阿仙奴個下半賽季個前鋒個中鋒位置其實幾弱嘅，因為即係得翻拿卡薩迪啦，咁啊拿卡薩迪加埋另一位嘅即係後生仔啦，尼基迪亞其實都唔係啲咩把握力好嘅球員嚟噶。咁啊拿卡薩迪大家知個狀態 drop 咗好多啦，咁所以就買唔到的話咧，阿仙奴嘅進攻好可能都會係捉襟見肘啲，即係靠個防守成日都係1-0啊、2-0啊、0-0咁樣咯。即係最近呢場你見到佢哋咬唔入搬嚟咧。其實阿迪達都覺得係有啲疲乏嘅，即係見到佢個賽後分析或者賽後嘅即記者會講咧，都係即係對自己鋒線有少少唔滿意，覺得好攰啊，唔夠人用啊等等啦。咁但係就未必買得到啦。咁啊車路士又如何咧？即係都係呢幾隊主要嘅競爭對手咧。左閘嘅 Ben Chilwell 咧，其實收咗 lead 咧就冇揾到一個代替人選嘅，即係本身我以為佢哋點都會租一個翻嚟，或者收翻啲青年軍係嘛？佢哋借走咗艾馬臣噶嘛，咁其實如果傾一傾收得翻艾馬臣翻嚟用咧，就應該係最合理嘅選擇。但係好似就係話啲條款搞唔掂咧，就人哋唔肯即係退翻艾馬臣翻嚟啊，咁啊亦都借用呢個迪尼係失敗，咁啊俾阿士東維拉係買斷咗啦，咁所以就冇啦，之後就冇晒動作咯。咁其實即係佢哋少咗個左閘咧，我唔知佢哋點做啊！即係得翻馬高斯亞朗素，而馬高斯亞朗素
係咪可以一個人踢晒下半賽季咁多場波呢？咁啊，我自己相當懷疑嘅。咁啊，其實佢哋之前都試過下擺下呢個馬龍沙亞呢，即係一個中堅咧代下個左閘啦。咁但係始終就即係個質素打落個左閘度，同以前 Ben Chilwell 加埋馬高斯亞朗素兩個嘅雙重保險咪爭得遠啊嘛！即係呢個係幾令我意外嘅。咁啊，同埋即係佢哋放走兩個青年軍之後咧，都冇晒任何收購消息，即係好可能夏天嘅時候買盧卡古已經用晒啲錢，又唔出奇。咁所以車路士就係咁上下噶啦。咁啊，都唔係冇缺點㗎。即係如果後防線你話玩下手，阿馬高斯亞朗素傷埋咧。咁其實就真係只能夠用隊長阿斯比利古達係頂住先嘅。咁啊，呢個大家知道，即係阿隊長阿斯比利古達咧老噶啦。咁啊，能唔能夠負荷到個左翼位置咧，其實都係相當懷疑啊。咁所以各隊有各隊嘅煩惱。咁但係就阿仙奴同熱刺都冇咗歐聯或者歐協乜歐霸乜都好啦。其實個賽程係有優勢嘅，即係對比我哋同車路士，我哋仲要踢歐聯啦，唔知幾多場啦。即係如果就算最少都有2場波，對我哋嘅消耗都相當之大。咁阿仙奴同熱刺就可以集中喺個聯賽上邊啦，即係佢哋就得翻足總杯同埋呢個就係聯賽嘅啫，兩隊嘅情況係一模一樣噶。我哋同車路士就即係各自都有一個杯賽同埋一個歐聯嚇，即係車路士其實就入埋決賽嘅添嘅個聯賽杯，咁所以最攰就係佢哋啦。我就唔係好明佢哋點樣搞得掂啦。咁睇下佢最尾嗰2日會唔會借到個左閘翻嚟啦？咁嗱，我哋最後就講下呢個曼聯嘅主帥嘅位置啦，即係都相當之令人擔心嘅就係我哋仲未揾到下一任嘅教練係咪？即係其實要早啲確定係越好嘅，咁但係就唔係咁容易做得到啦。咁但係最近呢，傳出2個消息咧，就同下任主帥有啲關係喎，係咪？即係我哋不嬲咧都係講緊普捷天奴啊，定係聽克咧，係咪 A 餐定係 B 餐咧？都係佢2個嘅啫，但係最新咧呢2則消息咧傳出嚟個感覺個風向咧，會唔會阿蘭 Sir 都有機會係轉正咧？咁啊，似乎都有啲機會喎。即係蘭 Sir 咧，嗱，第一個消息就係好多個媒體都有轉載嘅，即係呢有太陽報啦，有即係曼市嘅曼市斯人晚報啦，亦都有 Sky Sport 啦，都傳嚟傳去，就話普巴有機會轉態會續約，但係呢個唔係重點，即係佢話個前提係阿蘭 Sir 留任佢先會考慮喎。嗱，呢個咧就幾特別嘅，即係阿普巴同阿蘭 Sir 其實佢2個仲未合作過啊嘛，係嘛？即係一場波都未出過，佢對阿蘭 Sir 照計就唔會有太多嘅諗法嘅，係咪？即係仲要阿蘭 Sir 係親自喺杜拜將佢召翻嚟嘅，咁照計以普巴嘅脾性咧，就唔會話太過高興嘅，係嘛？即係有乜嘢嘅嘢令到阿蘭 Sir 能夠係令到阿普巴係對佢信服咧？我都好想睇，咁啊睇下佢復出之後，嗱，我相信差唔多啦，2月應該都會見得到佢噶啦，係會點先？係咪？即係你係咪真係好中意阿蘭 Sir？如果係的話咧，咁我相信即係好多朋友、好多網友可能都唔係好想佢留低嘅。咁但係好有機會呢個風聲流出嚟係真係蘭 Sir 有啲機會留任㗎，即係呢一樣嘢。仲有第2個消息咧，就係舒韋恩史力加，即係我哋德國以前嗰位嘅，即係幾慘嘅嗰個中場防中咧。咁啊，阿小豬咧接受曼聯嘅官方訪問喎，咁佢成個報道、成個訪問，嗱，我就睇咗個文字稿，因為佢嘅成個訪問嘅即係個 video 就未出，但文字稿係成篇都係讚蘭 Sir 咁滯嘅。咁你無啦啦做咩要揾阿小豬去做訪問先係嘛？而且係集中地讚蘭 Sir，我感覺都有少少係吹風嘅，即係會唔會係真係阿蘭 Sir 係真係得到高層嘅認可呢？或者定係個戰績覺得佢哋 OK 呢？定係佢哋收到風更衣室係平靜晒，而且非常 support 阿蘭 Sir 咧？係咪？嗱，我覺得成績咧暫時就未算太有說服力嘅，即係6勝3和1負還好啦，即係老老實實又唔算話真係好好。但係個更衣室咧比我想象中要好喎，即係因為蘇 B 走嘅時候咧，嗰陣時真係好 negative 㗎，係嘛？即係我冇諗過喺幾場波，而且之前都幾艱難啦，即係又輸過俾狼隊，又和過紐卡素呢啲咁嘅即係比較弱嘅球隊，我以為會崩潰或者更差，但係又俾阿蘭 Sir 似乎擺平到喎，係嘛？轉咗個陣咧，好似大家都服晒氣啦，係嘛？即係應該走嘅人咧又肯走，係嘛？馬塞爾臨走之前都仲肯幫佢踢波，仲俾到個即係間接嘅助攻幫到手，係咪？即係所有人似乎都係幾信服阿蘭 Sir 嘅，冇乜話邊個係有反嘅感覺啊，或者超唔滿意就出晒樣冇嘅，即係唯一一個 C 朗就係嗰日換走咗佢，然後發脾氣。但係你見到蘭 Sir 走埋去氹佢啊，即係咬耳仔講下嘢啊，咁又 OK 喎，係咪？下一場打正選，C 朗又冇咗啲不滿嘅感覺啦。咁呢樣嘢嚟講呢，即係如果真係全個更衣室支持佢呢，
咁佢較多年又唔係真係話一定唔得嘅喎，係咪？即係你1年半嘅時間俾阿蘭 Sir 再睇清楚對波，去執一執、扭一扭，咁跟住再用多呢1年，唔好太急去揀一個更好嘅人選呢，都唔係一件壞事，係咪？即係如果佢今年即係當然，我覺得就一定係攞到前4先能夠俾佢留任嘅，攞唔到的話呢，其實就即係又唔係好值得嘅啫，係咪？老實實。但係如果攞到，咁俾佢較多年。其實阿聽克同埋阿普捷天奴呢個合約就真係去到2023年嘅，較多一年就啱啱好佢兩位都係完約噶啦，咁其實就好合理，亦都好順暢咁樣可以解決到啊嘛，即係揀佢其中一位，咁啊大概較到下年嘅季中呢，就可以同佢兩個傾合約噶啦嘛，係嘛？咁啊私底下丟好，咁然後個過渡咪做得好好咯，係嘛？亦都可以慳翻一筆嘅解約金。其實都不失為一個好嘅方法嚟㗎，咁啊睇下接落嚟嘅發展又會係如何啦，好唔好啊？咁啊今日講到呢度啦，下次再見，大家記得幫我撳 like 啦、訂閱啦，同埋加入我哋嘅會員啊，咁啊好快就會整下一條嘅會員片㗎啦，好嘛？下次再見，拜拜。